Hello，大家好啊，我係 Jack 啦。咁啊，我哋今期視頻繼續喺海雅繽紛城呢邊啊，同大家去做翻個介紹啦。咁啊，至於海雅繽紛城呢一邊一啲優勢咧，咁啊，我哋喺前邊兩集視頻咧，又同大家去詳細介紹咗。咁啊，如果未睇過我哋前邊嘅嗰兩集視頻嘅朋友仔咧，咁啊，可以追溯翻我哋以往嘅視頻入邊咧，有同大家去詳細講解翻嘅嚇。咁啊，我哋今集視頻會同大家繼續去拆解翻海雅繽紛城呢一邊嘅第二個兩房單位啊。咁啊，呢個兩房單位嘅話咧，佢嘅一個面積咧係78平方嘅，咁啊做到兩房兩廳一衛嘅一個戶型，而且咧佢係有一個可以用明火嘅廚房俾到大家嚇。咁啊都係一樣，我哋先睇下南向呢邊嘅景觀嚇。呢邊嘅話咧，佢係南向嘅呢一個單位嚇，78平方，然後咧佢呢邊一入嚟嘅話咧，呢個位置就十分之開闊係嘛？大家可以睇到成個採光性非常之強烈嚟嘅。南向嘅話咧，佢嘅好處咧好喺佢咧望出去嘅景觀咧係非常之開闊嘅視野嚟嘅，所以咧佢嘅一個透光性咧亦都係相當之唔錯嘅嚇。咁呢個位置咧係佢嘅一個客廳位置嚟嘅嚇，非常之闊啊。咁啊佢嘅一個開間咧又去到3.6米左右嘅闊度嚟嘅。然後咧佢喺呢個位置咧係有個玄關位，咁到時咧我建議大家喺呢個位置咧做翻一個半高嘅，即係大致係米半高嘅呢個鞋櫃喺呢個位置做一個圍擋。咁啊呢邊擋住之後咧喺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放翻我哋嘅餐台啦，呢個位置就十分之好用。呢邊係餐台，咁入邊呢個位置咧，咁啊係我哋嘅廚房空間。咁呢個廚房空間咧，佢係可以用到明火。咁啊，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側邊位呢個位置咧，佢係有個燃氣灶喺度嘅。咁啊，到時交付標準咧就包埋呢個燃氣灶喺入邊嘅。咁啊，大家會有一個疑問啦，咁雪櫃放喺邊度咧？開發商都幫你諗好啦，雪櫃係放喺呢個位置嚟嘅，所以咧佢呢個雪櫃咧係冇辦法放嗰啲好大型嘅雪櫃，佢只能係放翻一個單門雪櫃嘅啫。OK 啊，咁呢個單位嚟講咧，我亦都係賣咗幾間嘅，亦都係相當之唔錯，反應非常之好嚇。咁呢個單位真係十分之實用。OK 嗱，咁啊跟住呢邊咧，帶大家出去呢個露台先啦，係嘛？呢個露台嘅話咧，佢係一個長露台嚟嘅，大家睇到呢邊係有個空間。呢個露台，然後咧再轉過嚟咧，都有嚟到呢個位置。咁啊，呢個窗戶咧，咁啊就係我哋啱先嗰個廚房嘅位置嚟嘅嚇，廚房出嚟嘅呢個窗戶嚟嘅。所以咧，佢呢邊有個好長嘅露台，78平方，佢嘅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嚇。總價嚟講咧，就大致75萬咁上下，包埋團購費喺入邊㗎啦。咁啊，有啲單位咧，甚至乎咧係可以做到72萬咁上下嘅。即係睇翻大家後期一個選擇。如果中意呢一隻面積嘅話咧，就千祈唔好錯過啦。咁啊，呢個位置咧，望過去，大家睇睇。如果南向嘅景觀嚟講咧，就係我哋下低呢個商場咁啊。商場一邊咧，又值得同大家去提到一嘴啦，就係佢嘅一個業態分佈咧係十分之好嘅。而家咧，只不過係開咗佢一期嘅，但係一期咧已經係吸引咗好多嘅客群喺入邊啦，非常之唔錯嘅嚇。咁另外嘅話咧，佢入邊咧，你包括你想行街啊、睇戲啊、食飯啊，反正所有嘢咧，只要你有錢，你就可以享受得到喺入邊，全部可以享受得到。OK， 好嘅，咁啊講完呢個商場之後咧，我哋繼續睇一睇呢個78平方入邊嘅內籠嚇。咁內籠嘅話咧，佢呢邊入到嚟咧係會有一個洗手間同埋2間房嚟嘅。呢邊睇睇，呢邊係有一個洗手間啊。咁啊，到時交付標準咧就係按照入邊係咁樣樣嘅嚇，然後。佢呢邊嘅話咧係去咗間房，呢個咧係一個大房嚟嘅。而家咧放翻張床咧俾到大家睇下佢有幾大嚇。然後咧呢個位置咧入到嚟咧係有個細房，咁細房嘅話咧就呢啲櫃需要大家自己去定做，呢啲櫃需要大家自己去定做嚟嘅嚇。咁啊牀嘅話咧咁啊就係米半床嚟嘅，然後咧呢邊嘅話咧係會有一個窗台位。好，咁啊採光性非常之唔錯嚇，咁啊價錢咧啱先我同大家講啦嚇，咁啊依個咧如果南向嘅話咧就大致總價咧就係去到78萬咁上下，咁啊減免咗團購費之後咧就大致75萬，咁如果咧係喺入邊嘅，即係呢個北向嘅話咧，咁啊就減免個團購費，大致咗總價咧72萬咁上下都有得成交嘅。咁啊呢一個78平方嘅話咧，佢係兩邊。即係南向北向各自有一套，即係成一層嘅話咧就只有2套係78平方。所以大家如果對呢個大兩房有興趣嘅話咧，嗱聲通過右上角呢邊嘅 Q 曲同我呢邊取得聯繫，我呢邊會將詳細嘅剩餘有嘅流程咧同大家去 share 翻㗎。咁呢邊咧係北向嘅嚇，北向嘅話咧大家可以睇下，佢呢邊咧就直情係一個交付標準嚟㗎啦嚇。呢邊咧就空溜溜乜都冇嘅，咁啊到時咧呢個位置咧就俾到大家擺翻我哋嘅餐台嘅位置同埋雪櫃位，然後咧入邊咧就係個廚房呢個係廚房嚟嘅，俾到大家做翻一個參觀。
然後咧呢邊咧就放梳化、放電視嘅地方，然後入邊咧就兩間房嘅一個洗手間，俾到大家做翻一個大致嘅展示啊。我哋個鏡頭掃一掃就可以噶啦。呢個係廁所，然後咧呢邊入到去咧係有間房嚟嘅啊，帶大家好睇一睇。好，出到嚟咧仲有另外一間房嚟嘅啊，呢個都係一間房。方方正正，採光都唔錯嘅嚇，呢個係北向嘅嚇。然後咧呢個位置出到嚟咧，今日就係露台。露台咧都係一個長露台為主嚟嘅嚇，呢個係長露台嚟嘅。然後咧佢望出去咧，咁啊就係下邊嘅呢個園林為主。咁我哋而家位置喺20樓嚟嘅嚇。啊，大家可以睇到呢邊1棟同埋2棟到3棟呢邊啦嚇，咁啊佢哋入住率咧係十分之誇張啦嚇，至少達到80%以上嘅，所以咧係好多香港朋友買喺呢一個地方咧，就係為咗退休同埋有個人間煙火係喺度啊。咁啊，再加上咧佢總價真係唔高嘅嚇，單價咧亦都係9000蚊，唔到1萬蚊嘅單價。咁啊，佢呢邊嘅話咧，亦都係黐住個商場。咁啊，商場咧已經開咗，入邊咧就十分之氣派嘅，歡迎大家咧過嚟呢邊去體驗下嚇。OK， 嗱咁啊，今集視頻咧就同大家去介紹咗呢個大兩房嘅單位，咁啊大家中唔中意咧？咁啊下一集視頻咧繼續咧去睇翻咧另外一個兩房單位，亦都係我個人覺得咧佢係最神奇一個單位嚟嘅嚇。咁啊到底係點樣用咧？咁我哋下一集視頻咧見分曉。大家如果對呢個大兩房有興趣，又想過呢邊聯繫翻我嚇，我哋今集視頻咧就到呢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